之前嚟泰國就話有個目的咧，就想搭呢架船，但係唔知呢架船去邊。佢呢度寫住 Night Market 夜市，但係我相信唔止夜市咁簡單嘅，佢嘅其中一個交通工具，佢應該係可以去埋其他地方嘅。係啦，好落去先，未搭過，搏一搏啦。呢個碼頭下面就有啲一兩三檔小食啦。哦，呢個水門碼頭9點半至5點，咁個目的地咧，喀蘇盧堡。江南浦運河，跟住再去就係潘澤橋、寶馬市場、澤龍鳳橋、華昌橋，最後就係我呢個位啦，水門市場，一個7個 station 7個站。啊，船司機未到，影下佢個位先。哦，司機嚟咗啦！哇，都幾多人坐喎架船。哇！一開船，一陣風吹埋嚟都好涼爽。咁呢度就上船買飛嘅，咁啊34蚊一張。我真係唔知佢點計，佢都冇問我先，就話收34蚊。好，眨下眼搭船過嚟，15分鐘就到咗總站啦。好，我哋嚟到第5個站就落咗船啦。因為第6、第7個站咧，如無意外其實就係 Night Market 嚟嘅。頭先問咗啲工作人員咧，佢哋就話冇咗㗎啦，個 Night Market 已經，所以咧全部人咧都喺第5個站度落船。依家我就周圍行，出咗碼頭轉左行100米度咧，就有間中型嘅佛廟啦，叫做行入啲有個興建中嘅建築物。呢度有個好大型嘅建築物。唔知入唔入得去嘅咧，過去行睇下先。哦，有啲神像喺度供奉。咦？呢度條橫街，賣下啲紀念品、佛像啊，啲參拜嘅產品啊。
佛牌啊！啊，俾我感覺有啲似黃大仙廟咧解簽嗰個區域啊！好，睇完頭先嗰間廟，再行400米度咧，又有另一間廟。今日主題就係廟日。好啦，嚟到 Wat Saket 呢度呢個廟啦，呢度有個 direction map，景點係19個。好，入去睇下先。啊，呢個景點究竟係呢個像啊，定係呢棵樹咧？可能兩個都係。廟最多咪係咩啊？梗係佛像啦。哦，一粒都係佛像，照睇就每個佛像都係一樣樣。哦，圍住四周全部都係佛像。呢個就有比較特別啲，擺咗喺呢一度。哇！呢度好空曠，好舒服啊！嚟到呢度，除咗對鞋先行得入去，尊重尊重。係咪心理作用咧？覺得心靈好靜啊！好靚喎，啲擺設物品。好，揾到呢個廟嘅主菜，就係 Golden Monk，咁就向呢個方向行。
個係咩？巴米揚洞大，睇下咩嚟嘅先？佛像，全部都係佛像。然後一個好大嘅佛像，入到嚟另一間房，亦都係介紹每一個佛嘅歷史。因為好多寫泰文啊，所以我都唔知佢叫咩名。啊，呢度有英文喎。媽咪耶啊，泰國嘅佛教好多種類嘅神佛，連泰國皇帝都嚟過喎，仲有個親筆簽名添。呢度就展示咗皇帝着嘅衫。主角啦，就係 Golden Mile，入場費就100蚊。大家留意啦，個遊客100蚊啫，本地人就唔使錢嘅。時間就7點半早上到夜晚7點。特別留意，唔準着短褲，唔準着吊帶背心。咁唔入得啦，我兩人都齊晒，又短褲又吊帶背心。咁我翻去啦。呢個 Golden Mile 金山寺主要都係行啲344級樓梯嘅啫，其實冇計啦。今日衣衫不整啊我。呢度咧就20匹就可以去一次元。哇！行咗半日，依家1點半。好，食日本嘢。個午餐嚟咗啦，我就嗌咗個豚肉。阿 Jason 飯咧就嗌咗個燒牛肉。好，開餐。咁我總結今日行程啦。咁其實本身就諗住去總站夜市嘅，但原來夜市冇咗。咁最後尾咧都係周圍行，去咗第5個搭船第5個站攞車。下次有機會你會唔會再去啊？梗係會啦，咁好玩，洗滌心靈之類喎。呢個咧你慢慢嚟，慢慢嚟。呢個咧我發覺啊，好多香港人仲係到今日啊，佢都唔知泰國嘅潑水節。第一佢唔知係新年嚟嘅，第二佢唔知道係潑水節係會係咁樣玩法嘅，仲有咁多香港人唔知嘅。如果有嚟過就會知咯。同埋我因為喺你上網睇都睇到潑水節係玩啲咩㗎啦。呢件嘅個埋單，好啦，埋單食完飯啦。
拜拜。